當時我咪要研究呢啲治療法，理解咗每個病嘅主因，我慢慢理解咗我對於創造奇蹟同埋炎症係最犀利嘅，我咪知道自己去到嗰個階段啦。就因為可能嗰啲病咧係需要10磅嘅啫，但係去到 cancer 你可能要1500磅，呢種自知之明，咁你咪可以提升咯，你咪可以有個方法去量度，然後去到嗰樣嘢得為止咯。當我哋成間教會進入嗰個神蹟嘅時候咧，進入嗰種嘅恩膏嘅時候咧，我會直情同大家去仔細去分析，培養你哋嘅知識，培養你哋唔會成為嗰個阻力，然後到件事發生嘅時候唔會患得患失啊！因為去到臨門一腳嘅時候咧，係你哋嘅患得患失會成為我信心嘅阻力，咁所以變咗咪要好豐富嘅教導啦，讓你哋唔會成為嗰個阻力啦。